耶和華，求你施行拯救，因為虔誠嘅人沒有了，喺世人中嘅信實人也不見了。佢哋彼此說謊，用妖媚嘅嘴唇說話，口是心非。願耶和華剪除一切說妖媚話嘅嘴唇，同說誇大話嘅舌頭。佢哋曾說，我哋必能以舌頭取勝，我哋嘅嘴唇係自己的，誰能作我哋嘅主呢？耶和華說，因為困苦人嘅冤屈同貧窮人嘅歡息，我現在要起來，將我哋安置喺佢哋渴望嘅穩妥之中。耶和華嘅言語係純正嘅言語，好似銀子喺泥爐中煉過，精煉過7次一樣。耶和華，求你保守我哋，保護我哋，永遠脫離呢個世代嘅人。惡人到處橫行，邪惡喺世人中被高舉。